中唔中意呢個 view 啊？大家可以睇下，先睇下呢個景觀啦。位於我哋呢個小建灣呢邊嘅商業街隔離嘅一套單位啦，樓下就係我哋呢個人行道啦，隔離就係我哋呢個河景，然後呢係屬於一個小高層嚟嘅，樓層唔算特別高啦嚇，但係呢，如果唔要求呢，嚇，一定要望海景嘅情況下呢，呢種景觀嚇呢種 view 俾人嘅感覺真係好悠閒，好有度假 feel。好安靜，可以聽到下嗰啲雀仔叫啊、知了聲。夏季揾一套咁嘅單位嚟避下暑嘅話，其實非常之正，而且咧價錢非常之平，單價唔需要5000蚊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套單位，一房一廳6米長嘅呢種大露台啦，而且咧兩邊各一個甩位。露台呢邊呢，可以擺翻張4人位嘅餐台都係冇問題嘅，而且呢，後期如果想做封窗嘅話，非常之方便。但係呢種咁矮嘅單位嚟講，唔建議大家做翻封窗，因為呢，我哋單位嘅內籠完全係夠用嘅。客廳擺咗5人位嘅梳化，仲可以擺部一部大電視。入戶呢度咧，業主就擺到比較多嘢啦，因為咧佢目前咧佢間中仲係會翻嚟住下嘅，成個單位 keep 得非常之好，冇做咩大嘅改動。開放式嘅廚房咧好長啦，但係咧就係呢個電磁爐嘅位咧少咗一啲，佢得一個電磁爐。呢度業主啊平時翻嚟住嗰陣時咧，睇下呢個電動車出去咧之前係冇嘅。好似係啱買嘅，然後咧呢邊擺到一啲櫃啦睇下內籠啦，內籠咧都冇咩大問題，業主自己加裝咗好多呢啲好有特色嘅呢種燈好有氛圍感。睇下呢個客廳啦，客廳都冇擺電視啦，電視俾佢攞走晒啦。坐住喺呢度唔使出去露台呢邊都可以望翻我哋呢個河景同外面嘅呢個樹。好有嗰種度假 feel， 成個客廳飯廳開間咧，去到差唔多話去4米嘅呢種小高層嘅呢種單位咧住起身其實好舒服嘅，因為人少啦一般嚟講2 lift 都係話5伙6伙啦但係佢唔係高樓層，好似我哋呢種小高層啦，佢一共咧好似係得個7層高啦即係屬於好似我哋有啲住嗰種自然單位嗰種 view 啦。入翻嚟睇下我哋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嘅呢個門咧，佢唔係嗰種實木門，係一個趟門嚟嘅，係呢種趟門。但係咧呢個牆咧係一個實體，係石膏板嘅呢個牆嚟㗎唔係實體牆。入翻嚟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佢擺嘅呢啲都係比較簡單嘅呢個家私嚟嘅。睇下咧，應該都係呢個淘寶天貓上邊買翻嚟嗰種拼裝嘅嗰種台嚟嘅。入翻嚟睇下洗手間呢邊，洗手間呢度一左一右，企缸位、坐廁、洗手台、鏡櫃，非常之大嘅呢個洗手間成個單位咧77個方，一房一廳。裏面嘅家私家電咧就非常之一般啦就冇擺咩。都係業主買翻嚟嘅，講句唔好聽嘅，平嘢嚟嘅，但係咧好實用。呢個單位咧佢採光嘅呢個效果咧，其實咧都唔算特別好，因為咧樓層比較矮啦，同時啦隔離嘅呢個綠植咧比較多，但係咧呢個單位咧佢嘅通風效果非常之好，好似我哋依家企喺呢個單位裏面咧係唔需要話開冷氣機嘅，而且咧景觀望出去嘅呢個景觀咧係綠油油嘅嗰種好舒服，成個人入嚟。77方嘅單位啦，目前業主報價咧37.5萬就可以攞低啦。咁圍落嚟嘅話，單價真係4800左右啦。後期嘅話，我哋買翻嚟呢種單位咧，建議大家去重新油一油，因為咧佢之前咧佢喺牆上釘嘅嘢、掛嘅嘢比較多啦就係到處都係嗰種釘位啦，好似大家睇下呢度一個釘位打咗呢個爆炸螺絲嘅，然後呢邊咧有幾個釘位所以話咧叫大家要油一油。
嗰啲家私家電咧，業主就唔攞走噶啦嚇。到時咧，我哋呢邊需要用嘅就留翻，唔要嘅全部掉咗佢。咁呢邊咧係仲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呢個優點就係咧，我哋去食嘢又好啊，去海灘又好咧，落去就係我哋嘅呢個東門嘅呢個出口啦，好方便。去沙灘咧大概都係幾分鐘，飲下茶啊、按摩、揼骨，全部都可以滿足到。圍繞住兩條商業街嚇，2公里長嘅呢個梵高的海嘅商業街，3萬方嘅小劍灣嘅呢個自大嘅呢個商業街嚇，2個商業街圍繞住。平時啦買啲生活用品嘅話都好方便啦。喺我哋商業街嗰度咧有一個華潤嘅呢個超市啦嚇，都係可以滿足到我哋嘅呢個生活嘅。單位咧就已經睇晒啦嚇，37.5萬77方，業主咧紅本在手，冇欠款冇抵押，隨時可以做到交易。相信咧大家都之前咧都有睇過呢個單位嘅呢個視頻啦。但係咧我個人覺得呢個單位咧，如果我哋想揾一間呢種平平地嘅唔一定話要求去望翻海景，要需要獨立嘅呢個房間同客廳嘅呢個單位咧，可以考慮，而且住嘅人又唔係非常之多，好似呢種小高層非常之適合我哋用嚟度假養老。有興趣嘅話聯繫我，隨時可以過翻嚟睇翻呢個單位，去接大家又得，自己坐車過嚟又得。咁我哋呢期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下一期再見啦，拜拜。我怎會看不到？雖說演你角色實在有難度，從來虛偽以待，何不給個擁抱？想我怎去相信這一套？多痛惜我卻不便讓我知道，懷念單車給你我。唯一有過的擁抱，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好像荒野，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哪怕遙遙長路多斜。你愛我愛多些，讓我他朝走得堅壯些。你介意我愛護，又靠誰施捨？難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